Hello，各位香港嘅朋友，大家好啊！咁嚟到我哋呢個敏捷感受海灣城呢個項目啊，咁呢個項目咧離珠海就好近嘅，就一橋之隔嘅，一路之隔嘅啫。咁同時咧，成個樓盤有一個好明顯嘅特點，就係大，一共分18期開發，總嘅佔地咧係8000萬尺嘅。咁呢個咧係我哋1400尺嘅嗰個樣板房。入門口咧就係一個茶室咁有啲朋友中意飲茶或者中意打下麻雀嘅都可以喺嗰度做啊。咁入到嚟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嗰個客廳，對出去咧係陽台位。咁呢邊嘅話咧係南北通透嘅，咁就完全唔需要擔心啲採光啊、通風啊呢啲問題嘅。隔離咧就係一個我哋嘅餐廳啦。咁餐廳位嗰邊咧都係有個陽台嘅。入到嚟呢邊咧係我哋嘅 U 型廚房U 型廚房嘅呢個設計嘅話咧，其實係而家好多人都好識用噶啦。咁2-3個人同時煮飯咧都冇問題嘅。1400尺呢個單位嘅話咧，咁你話一家3口、4口，甚至3代同堂一齊住都冇問題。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嘅嗰個休息嘅區域公共嘅衛生間啦。咁同時咧入到去咧就係我哋嘅嗰個2個臥室咧都做到好大嘅，同埋咧因為佢有啲飄窗位嗰啲咧都係完全贈送嘅，咁所以咧佢成個臥室睇上去咧就唔會話好細嘅。咁入到嚟咧呢個係我哋嘅主臥室，咁一個 king size 嘅床咧都係放得落嘅。咁同時佢已經同你哋整埋衣帽間同埋一個主臥室嘅衛生間都已經整好晒嘅啦。咁呢邊嘅話咧，而家係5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嘅，同時咧係大全屋家私家電大裝修送晒俾你。